我哋今日又嚟到 Alton Tower 啦，落雨絲濕，但係估唔到呢，都咁多人去玩㗎喎，仲係平日。今日呢，有呢個 Stairfest，因為我哋係10月 Turnberg 唔係 Turnberg，Inside Day 嚟嘅。咁呢，就可能因為咁樣呢，就比較多人少少啦。其實呢，就算有啲細嘅小朋友唔玩得啦，或者唔係個玩得呢，嚟打下卡都幾好嘅。如果你想中意睇一啲佈置，聖誕節就有聖誕節嘅佈置，因為好多打卡位喎。原來呢，頭先咁多煙霧就喺呢架車噴出嚟㗎。哇！呢個呢，就係今次個主題叫做 Scarefest 啊，係咪叫主題呢？呢度好中意咩 festival？ 呢個就 Scare Festival。哇！見唔見到啊？就算落雨呢，天陰呢，都冇咗啲人嚟玩機動遊戲嘅決心，包括我啲仔女，特別我仔。咁呢，呢度有個佈置好得意，因為一般呢嗰啲萬聖節佈置南瓜啦，但係中間呢個紅色一粒眼嗰個呢，就係佢其中一個機動遊戲叫做 Nemesis。嗰隻眼啊，其實我都唔知係咩嚟嘅。總之就係玩嗰個機動遊戲 Nemesis， 就係嗰隻眼，應該係咪怪物嗰啲咩嘢呢？去玩去啲唔係好啱我，咁我就超下先，食下自家製嘅曲奇。呢個樂園呢，呢度啲樂園最好就係可以自己帶飯盒啦、帶曲奇啦都得嘅。其實除咗機動遊戲之外呢，仲有呢啲咁嘅好似冒險樂園咁嘅嘢可以玩嘅，即係都要入錢去掟下公仔。唔知咪掟公仔，終於有啲飛出咁啦，有興趣都嚟玩。哇！行下睇一條宏偉自然又人工嘅瀑布仔出現咗啦，跟住瀑布嘅上面呢，就係呢個樂園。點解叫 Alton Tower 嘅原因啦？因為呢，其實佢係喺呢個property 呢個物業呢個莊園入邊呢，就起咗啲嗰啲過山車機動遊戲嘅。原本呢係人哋嘅屋企嚟嘅，咁我哋就經過下啦，去睇下係點。孤獨的 Monster， 拜拜。即入邊竟然有個駕駛學校喎，睇下先。落雨絲濕，仲有一個小朋友喺度玩。見唔見到啊？一個小朋友，即係佢包場啊！呢個妹妹，即係落雨係冇咗英國人去玩嘅。Just a rain， 英國人成日都講 Just a rain。Demon Shooter 有冇 Hunter 出現呢？點解啲 Demon 同 Demon Hunter 啲 Demon 唔同樣嘅呢？啊，因為呢度英國唔係韓國。就係頭先佢哋啱啱玩完嘅 Vita。睇咗嗰個路軌呢，都好似好複雜咁。暫時仲未見到個過山車出現，唔知係點樣嘅。好似兜得好勁咁樣，要等40分鐘而家。頭先呢，我個女玩完之後呢，喺度話呢，如果再落雨玩就唔玩過山車啦，下次因為濕晒。其實佢哋試下體驗下咯。呢個樂園最勁嘅過山車就喺呢個 Exeter 度，就係 Smiler。我哋去睇下。我哋嚟到呢個 Alton Tower 最前面嘅其中一個過山車就係 Smiler 啦。大家睇呢個樣幾 crazy， 聽到啲音樂都好勁，係咪？呢個 Smiler 呢嘅過山車係有一個世界紀錄嘅，好似係向下旋轉14次嘅世界紀錄保持者嚟嘅。咁就同埋曾經呢就發生過嚴重嘅事故，因為呢有2個女仔嘅腳呢因為咁樣就斷咗。咁我哋睇下啦，佢好鬼勁，係一個過山車嚟啦。佢首先呢係垂直落咗一轉先，喺黑暗入邊。跟住重見光明嘅時候就垂直上，然之後呢就嚟咗啦。咁呢點解嗰次會發生嚴重事故呢？大家應該都見到另外一架過山車，都係 Smiler 入邊嘅。
咁咧同時間兩架過山車進行咧，上次個嚴重事故就係因為咧，嗰個操作員佢冇留意到咧入邊有架冇喐嘅過山車喺度，然之後咧就繼續開另外一架過山車就撞咗埋去，跟住兩個乘客坐前排嗰個咧就斷咗隻腳啦。呢個就係佢個入口啦，同個 logo 啦。不斷轉到你暈啊，好鬼快嘅，兩架過山車一齊跑，大家見唔見到？但係其實都好多人玩嘅喎，咁樣落雨天呢都要成35分鐘嘅喎。啲人呢真係都local人真係唔怕雨㗎，即係冇帶車啦，又唔帶帽啦，跟住就玩。其實 Alton Tower 咧仲有好多地方玩嘅，如果比較細嘅小朋友咧，有 CBeebies Land 可以俾佢哋玩。不過今日天氣咧真係唔係咁好，咁有機會咧我再嚟過拍多啲地方俾大家睇啦。請大家支持呢個頻道 ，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。拜拜。